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唔講啱啱即係曼聯前兩日輸咗畀紐卡素呢場波，因為已經我覺得好似都冇乜值得講，因為出現嘅問題呢，同今季之前阿摩廉帶隊嘅時候嗰啲問題差唔多。當然啦，有其他問題就顯現到係。即係阿摩連嘅時期都冇嘅一啲問題，即係比如佢哋嘅體能對住呢啲咁嘅衝擊型嘅球隊，即係紐卡素呢啲好明顯係同你鬥搶鬥衝嘅衝擊型球隊嘅時候，啲體能好似唔係好跟得上咁樣。唔知係咪即係換咗教練之後，佢哋啲訓練啊嗰啲方式唔同咗，就變咗體能就變咗差咗，就跑得冇咁多咗。呢啲唔講啦，嗬。OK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探討下，剩翻9場聯賽，究竟卡域克係會好似蘇 B 咁有啲新稅紅利完咗之後就冇計啊？定係話佢仲有計可以掹翻，即係掹翻到球隊嘅成績，可以入到歐聯呢？呢個真係想探討下。卡維克而家咁其實卡維克嘅款呢，我真係好似我本人覺得真係好似蘇斯克查大嗰陣嘅。佢呢就好似蘇斯克查嗰陣呢，就係好似都係勝利11人嘅。佢呢，卡維克都係有呢種咁嘅方向，勝利11人。當然啦，佢近兩場就換咗蛇斯高出嚟正選，叫做換走咗阿馬特，咁叫做唔算係咩勝利11人，但係其實都係換得一個。之前佢用阿馬特，而家佢換咗一個用蛇斯高。當然啦，後防或者道古傷咗，同埋馬天尼斯傷咗呢啲，佢就唔逼住換啦。呢啲佢就唔叫佢自己輪換啦，算叫勝利11日咁嘅做法。佢就好似蘇斯亞咁勝利11人，但而仲有一樣我覺得似嘅就係、佢好似就唔會太針對對手會有咩即係適當嘅部署或者適當人員調配，就好似啱啱過去呢場對紐卡素咁樣，擺到明對方係同你搶對同你衝，但佢係冇諗住去即係調配下啲人手應付下對方呢啲咁嘅打法，而係我自己點踢就點踢。佢可能佢認為而家呢班球員，我用住呢11個或者我想佢哋踢到嘅嘢，佢就會踢到出嚟，對付到人哋嘅踢法啦嚇。我唔知佢係點諗啦，但佢真係佢就好似佢正選部署真係好似當時蘇斯克查，唔理對面點，唔理對方點，然之後自己踢，自己點就點踢自己個套。其實呢，咁樣係冇問題嘅，本身咁樣踢都係冇問題。但問題就在於你如果係踢唔到、踢唔出你想要嘅嘢嘅時候，咁就變咗就好似啱啱過去呢場對紐卡素咁啦。踢唔出佢想要嘅嘢嘅時候，成場波下半場就算打多個都好，其實成場波都係曼聯係處於叫做劣勢嗰方，或者叫做冇乜優勢嗰方嘅，睇唔出佢哋有咩優勢嗰方嘅。下半場成個45分鐘打多個都好，都係似乎係弱勢係曼聯咁樣。然之後，OK，人哋當然啦，佢比卡維克比蘇斯克查好嘅一點就係、蘇斯克查唔連臨場調動都慢嘅，非常之慢，同埋非常之唔想變又好點都好。卡維克好就好在咧，佢會識變嘅，佢會變，佢會適切咁換人，即係唔掂當佢就會50幾分，好似今場咁樣就61分鐘已經換走2個，然之後77分鐘、76分鐘再換多幾個，佢就會比阿蘇斯克查好嘅。蘇斯克查真係我最深刻嗰場，我唔中意蘇斯克查就係嗰場當年嘅歐霸決賽對維拉利爾，擺到明曼聯嗰個陣容係好過維拉利爾嘅，絕對有機會攞歐霸冠軍，晉身去到個歐霸冠軍啦
當其時我唔記得咗曼聯係咪聯賽已經可以前4入到歐聯啦。嗰場波其實係應該要贏嘅，但結果係俾維拉利爾全場逼和到1-1，然之後射埋12碼輸嘅。嗰場波我就非常之令到我對蘇斯克查非常之反感，佢嘅調動係好慢。我唔記得嗰場波好似係佢90分鐘好定80幾分鐘先換人，然之後加時都冇乜點換人嘅。當其時我唔記得係3個換人名額定係5個換人名額啊？當其時好似係仲係3個換人名額嘅，好似未有5個換人名額。佢嗰陣時真係換得好慢，同埋換得好少，結果係人員即係逐個稱嚟講係稱先俾維拉利爾，結果個場波係輸咗，攞唔到冠軍嘅。嗰場波真係好深刻，對於我嚟講，所以對蘇斯克查嘅反感我就非常之深刻。但卡維克咧比蘇斯克查好嘅就係佢臨場會調動，亦都調動得快嘅。但即係只不過你話調動得效果得唔得咁呢啲係另外一回事啦。即係最明顯就係啱呢場紐卡素佢調動係唔得嘅，所以我希望就係希望剩低個9場比賽咧，卡維克或者佢個教練組啦，可以即係靈活啲又好，或者叫做適時應變下都好，佢哋可以做出啲更加好啲嘅選擇，或者好啲嘅或者媒體所傳佢哋訓練當中做嘅嘢，可以做得好啲，即係令到未來嗰9場即係可以真係攞足夠分數，可以入到前5啦嚇。英超今季應該都會多一個名額㗎啦，睇個勢，前5入到歐聯，咁啊下年可以有多啲收入，咁對曼聯呢間球會都會好啲啊！我真係唔希望卡維克有種好似蘇斯克查咁嘅感覺，就真係唔係太好，即係佢有好一段，即係叫做有紅利之後，到咗後邊就好似無以為繼。我就唔想，雖然佢都係代理領隊，但係我都唔想卡維克有咁嘅毛病。因為佢好，曼聯都佢搞得好，曼聯成績先會有得好。曼聯成績好咁先，下年先入到歐聯先會好咁啊！但即係呢間球會，所以我希望佢唔會出現好似蘇斯克查咁嘅情況啦。OK，今日就同大家算叫做探討下呢個問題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如果大家可以鍾意小弟嘅片嘅話，可以 COS 小弟嘅頻道。多謝大家。